呢個禮拜開始，你見到突然之間有單新聞啦，我諗突然之間你會覺得哇，內地仲係咁嘅，所以北上頻道就要同大家去分享呢件事咯，係即係包括傑斯一樣。我過往一個禮拜，我對呢件事係咯一無所知。即係係啊我後尾我喺 Facebook 知道，但係總之我話俾你聽，整個禮拜我每一日睇新聞，睇翻香港嘅新聞，就係一個特長嘅政府宣傳廣告。係咁嗰個每一日都係咁即係啊，因為流話啲一去到講呢位仁兄李旺陽先生係嘅今個禮拜呢單新聞，我哋就斷晒㗎啦，斷晒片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喂，即係所以話呢個節目其中一個 function，因為有內地嘅朋友聽，咁我覺得就係我哋真係要即係講講呢單嘢，俾大家認識一下呢一位英雄咯。幾驚訝就係傑斯，即係你譬如前兩日打俾我就話即係我以為你譬如你定題目一定會講李旺陽先生啦，咁但係即係傑斯就原來上邊冇乜呢啲咁嘅新聞啊，即係唔係冇乜，係完全冇啊，即係幾震撼，係完全冇。因為我記得傑斯唔知你之前有一集咧，你係都講過有一位係類似啲維權人士，我唔記咗名啊，陳光誠。好似係陳光誠咯，係咯，係啊，咁但係係咯，係類似對我嚟講係類似咁，係啦，呢啲我哋會必講啦，即係講陳光誠啦。大家如果有聽嗰集，你都即係如果我同啲內地朋友講，因為大家都唔係好清楚陳光誠嘅事件，咁你已經如果你都已經覺得聽完陳光誠嗰單覺得好荒謬咧，呢單你聽完李旺陽呢單咧就更加荒謬。即係我想引述我一位好朋友，係而家目前正在喺西環中聯辦絕食緊嘅陶君行，明白。佢而家佢咧電話度同我講，佢就話咧呢個係根本係一個只會喺唔文明嘅社會先會發生嘅一件事。咁如果你作為無論你係中國人又好咩人都好，你如果覺得你喺生活喺呢個地方，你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唔文明嘅人，係一個文明嘅人嘅話，你真係有呢個責任要出聲啊！咁所以咧，佢而家就坐喺度絕食，咁咧就聽日星期日咧就喺遮打花園咧就會有一個遊行啦，冇錯，就會係3點鐘集合啦，喺中環遮打花園。3點半係啦，3點半係嘛？好似嗱，因為好多組織早少少啦，3點鐘啦，其實好多組織一齊搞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會中聯辦又係終點又係中聯辦啦，冇錯。咁就係為呢位李旺陽先生申冤啦。係。咁我哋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究竟發生咗咩事先？好啊，其實首先就係呢件事總體感覺咧，即係頭先咪講六四集會，即係可能大家都用一種輕鬆少少去看待呢個六四集會我講，但係呢件事之沉重就一個好好嘅對比咯。咁首先大家就一開始知道李旺陽先生嘅死啦，咁源自咧就應該係6月6號嗰時候就有線同佢做一個訪問嘅。咁嗰時六四嗰個有線嘅節目咧就係叫做究竟23年係6月6號其實係佢死咗嗰一日嚟㗎。係6月6號係死咗之後，係佢就喺6四前咧，之前係冇事講錯就有線咧就走咗上去咧，同佢做個訪問。咁好多人都睇，就係有線有一個長駐內地嘅記者啦，係咪李建成啊叫做？我唔係好記得。林建成。咁佢就做咗個特輯啦。嗰個特輯咧，其實咧，我稍後咧，我知道好多人都擺過上去北上嘅 Facebook 啊，或者點。咁咧，我會再嘗試擺多次啦。就係整個23分鐘嗰個有線嘅節目啦。咁咧就係講翻一啲其實冇嘅嗰個節目，即係講一個6四23週年，即係而家喺內地有啲天安門母親啊等等啊嗰啲人做翻訪問啦。咁其實喺嗰個23分鐘嘅節目裏邊咧，第二節嘅嗰個咧嗰段第二節開始咧，整段都係訪問呢個李旺陽嘅。係啦。咁李旺陽其實大家都唔係對佢好熟悉嘅，咁啊講翻佢嗰個即係嗰個節目就講翻佢嘅事蹟啦。係。咁佢就係湖南工自聯嘅邵陽嗰度發起人啦。冇錯。咁首先講下湖南邵陽其實出過好多名人嘅。OK，咁個個都響當當。湖南其實係一個中國搞革命嘅基地嚟嘅。咁中國共產黨有好多人，包括毛澤東、何龍，全部都係湖南人啦。邵陽都出過好多人嘅。邵陽如果冇記錯咧，蔡鍔啦，衛大將軍蔡鍔係啦，仲有就係清朝嘅呢個曾國藩之後就劉坤一啦，劉坤一都應該係劉坤一咧就係。繼續即係延續呢個曾國藩嘅洋務運動嘅其中一個啦，咁然之後仲有你再數早啲嘅藝員啦，唔係電視藝員喎，係 OK 喺個
呢個魏係邊個？魏康個係魏係咪啊？魏康唔係呢個係咪魏蜀吳個魏？魏蜀吳個魏係啦，咁然之後就元咧就三點水一個來源個元啦，魏元咧就係呢個清朝道光年代嘅一個其實思想家啦，咁啊差唔多第一個咧就係鼓吹中國咧要向世界看啊，嗰個即係已經去即係嗰時嗰個衝擊，咁邵陽出好多呢啲咁嘅名人啦，咁啊。我諗仲要加多個就係李黃洋啦，咁佢其實講翻佢嗰件事啦，好簡即係長話短說就係佢做完咗個有線嘅訪問，咁佢講咗好多由佢自己嘅經歷啦，即係譬如話佢由79年咧西單民主牆啟發，跟住然後就89年就成立咗，其實佢同另一個咩同尹正安一齊。係啦，佢有個係啦，有個其實就係佢就玻璃工人嚟嘅，佢工人階級係啦。咁89年6四佢做咩咧？其實佢就係聲援呢個6四嘅民運學生啦。咁跟住然之後到鎮壓咗之後，咁就好簡單啦。佢就以呢個煽動顛覆國家罪咧，咁就入冊啦。咁總之我簡單話俾你聽，佢咧去到死之前咧，89去到死之前咧。23年裏邊咧，佢就入咗2次冊，總共咧坐22年。嗱，佢咧就本來13年嘅光景裏邊，佢坐咗22年監。咁啊睇出翻嚟咧，可能加埋大約1年到嘅啫。咁呢個已經係荒謬啦。咁同埋如果大家有睇過佢嗰個呢個點解話要睇佢訪問咧，就係嗱而家咧就6月6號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個係咪老婆啊？又唔知乜鬼就。朝頭早咧就被醫院就通知，就話咧呢個李黃洋咧就喺醫院自殺咗。咁點解李黃洋會喺醫院咧？就係因為如果你大家香港好多朋友都清楚啦，就係佢喺呢23年裏邊咧，喺22年嘅監裏邊牢獄生涯裏邊咧，其實就係被虐打啦。被虐待啦，乜嘢都齊㗎，即係有啲又打到眼又盲咗，失聰啦，耳仔又聾咗，仲有咧就啲骨頭又已經唔知硬晒啊，斷晒牙又甩晒，咁啊行路都行唔到咁滯㗎。咁但係佢仲有一把中氣好嘅濃中嘅聲音啦，咁佢咧就仍然都係好有生命力咁樣去將6四呢件事，即係又係喺度做一個分享，喺度講，即係有人問佢就會講㗎啦。咁佢所以就做咗有線訪問咯。佢咪話即係89年之後佢就反革命咁入咗去啦，即係本來10年嘅，咁佢就唔 Q 腳，跟住咧佢就類似絕食之類啦，就判都係13年，跟住就好似咁講，病到甩肺啦，就本來應該89年就應該2003年就先出翻嚟啦，但因為就太病啦，就早2年就01年出翻嚟，咁咧佢哋應該時已經病到5、6、7傷啦，就瞓醫院，咁啊有啲咩人權組織啊，好似佢老婆唔記得咧，就幫佢去爭取翻啲賠償，咁但係賠完之後咧就唔 Q 理佢啦。佢咧就 send 信去投訴信入嗰封信又構成呢個煽動國家，再懟咗佢10年，再懟多10年，就係黐 Q 線嘅。係啦，咁而家放咗出嚟咧，其實佢同陳光誠係差唔多，係啦，又係長期受監控等等。咁但係喂，我唔知係咪因為就係佢真係喺長期受監控之下，佢仍然接受呢個有線電視訪問，咁然之後咧就即係有關當局嘅人就覺得唔鋸啦。咁總之咧，佢咧就6月6號咧就被宣稱喺醫院度自殺，但係佢嗰個自殺嘅嗰個情景咧，即係揾你形容一下，即係好難以令人信服嘅。咪陣有幾樣嘢我會有領悟啦。第一樣嘢就係我會明白嗱，嗰時咪曾經研究過話點解中國咧係冇乜神探噶嘛，即係來去去咪得啊之前徐克嗰套叫咩咧狄仁傑嘅，係啦，即係你唔會有福爾摩斯啊，唔會有金田一噶嘛，點破呢單案？即係可以咁樣自殺死你冇啦，金田一都諗唔到啦，基本上就係一幅相就影住即係李黃洋就有個有條白絲有條白繩咁樣啦，就箍住佢條頸，咁就話佢係自殺咗，咁啊就企喺個地下嗰度就蹦咗喺個窗口一個鐵通嘅窗口 ，OK。咁就佢就蹦咗埋埲牆，其實好似喺度睇風景咁嘅啫。咁然之後咧就有關當局嘅人咧就通知佢老婆話你老公咧就吊頸自殺。係啦，但係佢腳咧仲係着住拖鞋踩住地下，死唔眼閉，就真係咧就挨住喺個窗口嗰度。嗱，記住係好荒謬。你睇佢如果冇睇過咧，就真係覺得你睇佢訪問咧，就覺得哇一個咁精力充沛嘅人咁樣咧。但係頭先傑斯所講就係其實佢又睇唔到嘢。又聽唔到嘢，又就殘廢咁滯，行動方面有心臟病，佢仲要講埋佢咩神經有啲咩萎縮，因為俾人係啦，敲打嘅，一個咁嘅人，佢
佢究竟點樣可以包條繩出嚟？佢仲要綁咗，咁佢係吊住佢嗰個呢條繩咧，係綁咗一個好專業嘅情人結嚟嘅。係個情人結啊，如果做過童軍嗰啲人就知道點綁啦。哦咁但係就好似你咁講咯，佢就係慢嘅又聾嘅，嗰啲手腳都喐唔到嘅。但係佢咁佢點樣自殺咧？即係呢個係超級大荒謬嚟噶嘛？同埋如果你睇過佢嗰個訪問，我諗即係10個9個人，你都唔會，即係你冇辦法相信呢個人係會自殺嘅。如果佢要死或者自殺，佢喺佢坐嗰22年監裏邊已經自殺咗啦。佢經歷過咁多嘢，即係出獄㗎啦而家。係啊，大佬仲要係。佢仲曾經經歷過就係韞喺嗰啲幽禁室啦，嗰啲幽禁嘅房啦，就係2米，大約係2米乘2米到啦，咁樣啦，即係咧，直情連呢個光線都冇咁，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咧，喺中國好多監獄都有嘅，秦城監獄都有，以前有好多政治犯咧，都有韞過入去啊，你睇過好多書啊，咁寫過咧，都形容過嗰個恐怖嘅，就係譬如話有啲咧就韞喺個幽禁房度咧，韞翻你。每可能1-2個禮拜先放你出嚟，即係喐一喐，咁然之後又拱翻你入去繼續韞，咁你個人係會韞到癲嘅。咁你咁即係佢喂大佬，如果要死啊，喺嗰啲情況已經冚頭埋牆死咗佢啦，無端端走出嚟做乜死啊？同埋你睇到佢嗰個生命力係好強嘅，即係佢仍然相信應該係要平反6·4啊，佢仲為好多天安門母親嘅人啊打氣啊等等啊，咁你唔覺得佢又真係會自殺嘅？咁所以即係唯一嘅解釋就係做完嗰個訪問，有啲人覺得佢即係唔應該做嗰個訪問，咁然之後繼續虐待佢，可能係咪錯手殺咗佢，然之後咧就擺佢埋個窗口度，就話佢自殺死咗咯。即係呢件事之荒謬咧，即係其實大家都我諗都唔使拗，即係仲有啲人去講，有啲唔知咩議員定乜柒嘢就話咩呢件事仲未研究清楚咧，你死撚咗佢啦。咁即係我哋係啦，好似傑斯所講就係唔知有條友可能冇得中 Q 死咗佢，哎呀點算啊？當佢自殺啦。喂，你稍為睇下。你睇下 CSI 啊，大佬，中國都有 CSI 睇噶嘛，係嘛？有，都唔會咁荒謬去屈。喂，你屈佢食錯嘢又好，喂，心臟突然停頓，我吹你唔脹啊，係咪先？突然間心臟萎縮絕死，係嘛？我 feel 唔到啊！你竟然話佢自殺，仲有頭先我哋講晒啲盲點出嚟，跟住咧嗱有一個說法就係話呢個係特登做到咁錯漏百出，就同你哋班友講。你唔好話幾格格，所有啲維權人士啊、異見分子，我隨時就要你死就要你死，嗱呢個有一個講法。咁所以咧就即係幾好荒謬，就係有好多所謂嘅維權者或者所謂嘅平反即係維權人士啦，就集體喺網上發咗個聲明，就話我唔會自殺嘅，即係好荒謬。唔係呢件事荒謬去到嚟呢個位咧，其實跟住落去嘅事咧仲更加荒謬。今日啦，係啊，就係將條屍已經燒咗啦。琴日嘅應該咁樣講翻禮拜5嘅時候，驗屍報告咧就出到嚟就係話自殺死啦。咁然之後李旺陽嘅妻子就話佢拒絕去簽字嘅，個原因就話根本冇可能自殺嘅。OK， 因為你拒絕簽字嘅時候嘅話咧，其實就唔可以拎條屍去劏同佢燒嘅。OK，今日即係大家見到啦，今日嘅報紙就會見到條屍已經拎去劏同燒啦。OK， 唔係呢個咪再一次話俾你聽，我哋嗰個係一個黑社會政權咯。即係你而家你嗱，我想即係我想嗱咁樣分析俾大家聽。其實佢係咪自殺就已經唔需要再討論，唔需要係自殺嚟嘅。但係背後嗰個勢力其實好強大，就係咩？喂，嗰個首先就係話係一個地方政府，湖南邵陽市啫，一個一定唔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地方政府。但係好啦，而家做咗呢件事出嚟 ，OK， 其實喺湖南邵陽市個政府上邊發生咗呢件事之後，一定有人去，可能國務院啦、中央啊，喂，大佬有人去再要收科噶啦。係啊，你見到今日星期6，咁咧就。霸王硬上弓，咁咧就將嗰條屍擺咗喺殯儀館，咁然之後咧殯儀館已經將條屍火化咗啦。據我哋睇新聞咧就嗱，同埋咧就今日咧你所有佢嗰啲家屬啊，所有親朋戚友聯絡唔到噶啦，係啊。咁然之後咧就我睇有線嘅新聞咧，有線嗰個就訪問翻即係殯儀館嗰啲人，嗰啲人就只係講。喂，大佬，政府叫我燒啊，唔通我唔燒啊？佢就係咁講嘅啫。咁講完就算啦。咁我想話俾你聽就係咩咧？喂，其實咧，你譬如話你諗，你回想翻俾禮拜5晚發生咩事咧？肯定就已經有人同佢嗱，我自己會覺得係咁啦。
肯定係就係根本諗唔到點樣收科，因為而家壓力好大，準備要驗屍啦，驗屍咧又人權組織又俾壓力啦，等等啦。香港呢邊又有，因為香港其實有啲譬如話李卓人啊、長毛啊、陶君行啊、支聯會嗰啲聲音，我哋覺得有責任要做嘢，因為呢單嘢真係由香港人引起噶嘛，係咪先？雖然我哋唔可以怪嗰個有線嘅記者，但係呢樣嘢真係從香港人引起噶嘛，係咪先？咁你頭先講話有啲人扮唔知道嗰啲人都要講埋佢名啦，譬如啲譚慧珠啦，係啊，香港人大啊，一眾嗰啲人大啊，OK，你發覺嗱一到有事嘅時候，呢啲人大幫唔到你手噶，包括喺湖南嗰邊嗰啲人大都幫唔到你手啊，因為點解咧？嗰啲湖南嗰啲人大都係企晒喺政府嗰邊噶，嗰個老婆都唔信唔過嗰啲湖南人大，嗰啲湖南人大話，喂，不如我幫你啦，我嚟做證人，睇住政府去驗屍啦。喂，但係你信唔信得過？梗係信唔過啦，話明人大梗係好撚淫賤噶啦，係咪先？咁所以係信唔過噶。咁啊，香港啲人大都係啊，佢哋話我哋冇回應。OK， 嗱呢啲就係人大啦。好啦，唔係呢啲就係人。我想講，去到禮拜五晚嗱，你可以幻想下究竟當局係做啲咩？上邊有人已經做嘢啦，就係話如果嗱呢個係黑社會政權嚟嘅，就係咩 ？OK， 同湖南邵陽市嗰邊講，可能屌完一輪，喂你班友點解咁魯莽？點解會殺咗佢㗎？點解乜啊？你而家搞到好撚大鑊喎 ！OK， 好啦，咁點收科咧？最後首先我諗有條底線就係咩？堅決無論如何一定唔可以俾佢驗屍，屍一定唔可以驗。OK， 你諗辦法喳臨燒咗佢。喂，咁事後點搞啊？要燒咗佢呢個而家燒咗都好大鑊㗎喎。係啊，燒咗你咪揾邊個揾人出嚟頂咯，頂咗佢，你頂嗰條罪係毀屍滅跡罪。都好過你俾佢驗屍啊，大佬。即係你呢個直情係黑社會政權嚟嘅，所以你當好多人仲喺度戇夸夸，同警緊溫家寶成日講嘅咩政制改革，乜嘢依法治國，嘥氣啦！就為大佬去到呢啲咁嘅即係利益關頭嘅時候，就冇得講噶啦，又係就會翻去黑社會管治噶啦。即係你呢個，所以我話即係我唔係我係冇文化嘅黑社會啊。係啊，冇文化不文明啦。係啦，不文明。OK， 但係我要話，但係我同阿 Kelvin 你同阿迪同埋你哋大家一齊喺度聽緊呢個節目嘅人，我想話俾你聽，呢個係我哋個國家。OK， 呢個係我哋國家。我哋自己都不文明啊！其實我話俾你聽，即係有啲嘢，你嗰個氣氛嘅程度就係話，其實如果你換轉係第二啲國家嘅人，嗰啲人已經出嚟革命啦，喺中東嗰啲，仲講乜撚嘢啫？我哋要推翻呢個政府啦，但係我哋全部都係窩囊廢嚟。我想話俾你聽，你喺度講乜嘢都冇用。我哋全部人都有責任㗎，對呢啲咁嘅李旺陽、陳光誠，我哋成日都係㗎。喂，大佬，中國人就係咁樣啊！喂，呢件事唔係發生喺我屋企嘛？係啊，唔關我事㗎嘛。佢唔好彩啫，或者話喂，大佬當眼唔見咪當唔知咯。我哋就係咁樣啊嘛，先會構成今時今日呢個咁嘅局面啊嘛。呢個國家先係咁啊。我哋呢個國家其實不堪到咩？喺個國內，你有陳光誠，有呢個李旺陽。喺國外，喂，你唔使負責啦。你呢個禮拜開嗰啲，你睇下咩上海咩組織咩合作，你睇下同個普京同埋嗰啲咩哈薩克、吉爾吉斯坦嗰啲，全部都黑社會嚟㗎，冚家鏟。成個喂呢個地球，你睇下嗰6-7個國家，再加埋咩而家歡迎土耳其啊、阿富汗嗰啲入國，喂呢個直情係一個黑社會組織嚟㗎。我哋係呢個地球上黑社會嘅龍頭嚟㗎，恭喜你啊！我哋全部人都係，因為我哋呢個國家係子民嚟㗎。Syria 我哋唔使負責啦。Syria 而家成個內戰屠殺嗰啲婦孺，屠殺嗰啲細路，我哋係需要負責㗎。到今時今日呢個禮拜喺聯合國嗰個咁冚家產中國嗰個代表仲講緊話唔堅決反對干涉人哋內政，黐撚線㗎。我哋呢個國家完全係黐撚線㗎，話俾你聽係。所以呢件事係就令到好多網上討論好熱烈啦，就好似傑斯所講就係由6·4呢20幾年裏邊一直都有好大部分人啦，甚至講都係用嗰種最戇居就係即係譬如話中國發展論啦，6·4未有啲人未定性啦，溫和啦，得啦，佢哋俾時間去，即係呢一下李旺陽事件就係一巴冚唪唥刮 Q 醒晒咯，就係6·4根本就係嗰時候發生嘅問題，
一直都係繼續出現咗，即係繼續仲喺度，一活生生有個咁變態嘅例子出到嚟啊！其實係即係真係，同埋又要調轉頭咁諗喎，應該咁樣講嘅係話 ，OK， 因為呢單嘢有線個記者去訪問，我哋先至會知道有李旺陽呢個人嘅存在，然之後先會有李旺陽嘅事件去到今日嘅發生。但係你調轉翻頭諗下，其實喂，內地有幾多件呢單嘢係未被，即係有類似嘅事件啊？有幾多係未報導過，然之後俾人打撚死咗20幾年？因為人唔係淨係因為6·4啦。你如果講有幾多係多如繁星，我可以話俾你聽。你根本即係即係你係咪？所以其實一種種嘅維權未必係一定因為6·4嗰個 general 嘅 point 就係話，喂，我哋個政府成日喺度講依法治國，根本就冇依法治國。喂，所有嘅地方政府。諸侯割據，跟住然之後亂嚟嘅大佬係完全亂嚟，但係佢亂嚟完之後，點解佢哋可以亂嚟啊？因為佢哋知道中央到無論佢搞幾撚大件事，中央都會同佢哋收科噶嘛，係咪先？閂埋門辦理係一回事，但係行翻出嚟一定撐你噶嘛，所以係啊，即係所以有時有我諗好多聽眾啦，或者網友都有身邊一定好多人就會覺得我哋好激咁樣啦，即係譬如話，哇香港仲咁嘈啊！即係我哋就係好心急如焚，就係話，而我哋感覺到呢個咁變態嘅氛圍係嚟緊香港嘛，大佬。唔係呢個係一個好個，即係其實我頭先都講，李旺陽係湖南邵陽人啊，湖南真係出好多革命義士㗎。湖南嘅人係應該帶頭起義嘅，即係如果係100年前，大佬幾多啊？譚志同戊戌六君子啊，佢唔係邵陽，佢係隔離劉陽。喂，劉陽又出好多呢啲嘅 ，OK。喂，湖南係應該係出呢啲搞事分子噶嘛？毛澤東嗌呢個國家嗌獨立，嗌湖南獨立，第一個地方嗌獨立又係湖南，亦都係毛澤東嗌起嘅。毛澤東唔係湖南喺100年前係一個先進地方嚟噶。好多人去長沙讀書啦。呢個梁啟超喺嗰度教書啦，楊道亦都係啦，楊道都係湖南人，我唔記得湖南邊度啦。喂，好多呢啲咁嘅人啊，大佬，所以喂再出多個啲李旺陽，你睇李旺陽嗰個訪問，你睇完你就覺得，你係睇得到100年前所有呢啲革命義士嘅影子啊，大佬，硬骨頭，係啊，你睇幾犀利，大佬盲撚咗，聾撚咗，喂，點訪問㗎佢？嗰個助手喺個手嘅大髀度寫啲字啊，係啊，因為佢聽唔到嗰個記者問佢嘢㗎，大哥。咁撚樣嚟問，但係佢中氣十足咁話翻俾你聽，佢6·4嗰時做過啲乜啊？點樣啊？佢今次好後悔咁樣，為咗民主斬頭都冇所謂，幾撚犀利啊！呢啲人會自殺，你黐撚線咩？大佬，如果你信嘅，你不如你自己去自殺好撚過啦！屌大佬，真係，所以我就話唔係興唔興？你呢個已經係去到有時啊！當然啦，我做完節目，我翻咗大陸，我又要奶㗎啦，我都係一個冚家產嚟㗎，我都係一個窩囊廢。但我想話俾你聽，即係有時做呢個節目，睇到咁多呢啲咁嘅嘢，一單又一單，你係真係覺得我哋係咪仲係需要？我哋係咪淨係絕食下靜坐，或者喂我哋其實真係喂，即係有時真係去到一個忍無可忍嘅地步啊！係啊，同埋同好多香港人再講一次咯，你睇到呢啲人做一個訪問都要賠出生命㗎。我哋喺呢度其實我哋真係做得太少啦，我哋做好多嘢其實係唔需要付出代價㗎，你最多都係3個禮拜坐監搞掂㗎啦。同埋你見到係一系列，即係越嚟越勁，即係譬如話之前譬如劉曉波咁樣，喂劉曉波佢做啲咩事咧？係嘛？即係寫幾篇文，哇！如果佢寫幾篇文就咁樣俾人拉 Q 咗，我哋呢班網上打飛機嘅大佬真係全部死晒。係啊！嗱，劉曉波、陳光誠，我哋噏得出嘅啫，都幾個啫，即係的所講，即係多到多不勝數，係陸續有嚟嘅，基本上唔係啊。個問題係你覺得係好多嘅原因係因為爆咗出嚟嘅，你諗下未爆啲咧？未爆嗰啲你係計唔到數，然之後你20幾年嚟其實不斷係咁樣。喂，呢件事你問我嘅話 ，OK。衰啲講句，呢件事會發生喺呢個世界嘅咩？係我哋聽嗰陣時嘅以前嘅即係歷史嚟噶嘛？歷史先會發生呢件事嘛？你去到現代你仲會咁咩？即係你好荒謬呢單嘢。係啊，同埋你見到地方政府有嗰個對嗰
嗰個監控係越嚟越離譜啊，變本加厲啦，冇王管㗎。即係而家喂，你睇到陳光誠嘅事件，你睇到李旺陽嘅事件，喂，其實仲有好多呢啲。其實真係，喂大佬第一個苦主真係投訴無門啦。喂大佬，你陳光誠嗰個其實佢好彩啫嘛，可能佢老婆錯手俾人打撚死㗎。係啦，呢個李旺陽可能其實佢唔係有人有心殺咗佢啊。唔係其實係錯手打撚死咗佢啫嘛。可能我再答你一樣嘢，而家冇 OK， 你賴開笑，冇人知道救陳光誠嗰扎人而家點嘅存在㗎。冇人知㗎。OK，佢大佬已經喺陳光誠嘅哥已經喺嗰度受緊罪啦。係啦，然之後救佢嗰扎都冇人知。你根本就唔會知，但係你會諗到嘅話，喂咁荒謬爆一單，點會咁樣嘅發生？仲要喺即係仲要係落到去地方政府會發生嘅，咁你就會知道幾恐怖。我哋好悲哀啊，真係好悲哀。你諗下，我哋係呢個國家嘅人嚟嘅，無論你幾唔願意，你都係呢個國家嘅人嚟嘅。你話咧，我唔認啊，我唔認自己係中國人啊，我係要認我自己係英國人，你都係中國人啊，大佬。而你嗰個國家真係咁撚樣啊！喺呢個世界真係一個邪惡軸心國家嚟嘅。咁你諗下你自己嗰個感受會係點啊？你可能你自己唔係一個邪惡嘅人，但係你個國家係咯，我話俾你聽，即係好撚大鑊咯，我就覺得咁樣。係啊，第二樣嘢啦，即係當好多中國人喺中國不斷喺度尋找心目中嘅英雄，個政府亦都係㗎，即係其實中國政府都知道㗎。喂，成日揾一啲咁嘅英雄。今個禮拜其實仲有一個啦，就係嗰個杭州人嗰個吳斌啦，嗰個司機啦，經典嗰個唔係經典嘅，我覺得真係個黑色幽默嚟嘅啫。咁啊一個司機咁去揸車跟住然之後講多陣啦，即係揸架旅遊巴喺杭州，跟住然之後咧就如果大家有睇過嗰條視頻咧，我就覺得真係好正啊！所以你會發覺喺大陸係唔需要睇電影嘅，因為一單咁嘅意外咧，有幾部機影住佢，即係多過拍戲嘅嗰啲機。咁你亦由離遠影住一個好似不明飛行物體咁嘅嘢，迎面向住架車衝飛過嚟，跟住然之後咧就直接打爆嗰個玻璃再直插落去嗰個，即係打落去嗰個司機嗰個吳斌嗰度。跟住然之後個司機咧就剎停架車乜咁啊 OK 做晒所有嘢，做晒所有程序，挽救咗架車上邊24個人嘅生命安全等。好啦，咁呢個禮拜咧就大力表揚佢啦，全國由中央台動員，話全國一齊就去表揚佢啦。咁就講即係封佢做英雄啦。最美麗嘅司機啊！哇！佢嗰啲銜頭就多啊！嗱，可以講下俾大家聽啦。杭州市咧就有一個叫見義勇為基金會，咁咧就追封佢為呢個杭州市見義勇為勇士。咁咧同埋咧就向家屬咧就頒咗廿萬啦。咁啊同埋咧就係咧就會承諾將會一直照顧呢個吳斌嘅家人嘅生活。咁咧就等讓英雄嘅家人有尊嚴咁樣咧就生活落去。咁杭州佢嗰間巴士公司長運公司咧就封咗呢個吳斌同志咧就為呢個乘客衛士長運楷模嘅榮譽稱號啦。咁亦都俾咗30萬啦，同埋咧就係咧破格咁樣咧就請埋佢老婆咧就做員工啦，仲應承如果第日咧佢個女學業有成咧，即係讀完書咧，就一定會無條件咁樣錄用。你即係幾多個人？係啦，咁啊，所以佢死得有價值㗎。仲有冇時間？我就想唔係仲有啊？佢仲有啊？佢仲有好多分函啊！即係我想講啊，講埋落去一定要講啊！嗱，呢啲係英雄嚟㗎，喺大陸就杭州市精神文明建設委員會咁咧就封咗佢咧，封咗吳斌同志咧就係杭州市道德模範平民英雄榮譽稱號。咁仲有浙江省交通廳又封咗佢做呢個交通英模唔係靚模嘅呢個榮譽稱號，仲要講明將會喺全個浙江省咧嘅交通運輸行業廣大嘅幹部職工中開展咧向呢個吳斌同志咧學習嘅活動。得未？仲有就係呢個杭州市委書記黃坤明啦，咁咧就喺呢個追悼會咧就咁講嘅，呢兩句都算精警啊！佢話向平民英雄吳斌致敬。做到咗別人能做嘅事咧，就叫做盡職；做到咗別人做唔到嘅事咧，就叫做英雄。咁所以我以後都會叫阿牛做英雄。我想仲有冇少少時間？阿牛好多嘢佢做到我。仲有冇少少時間？我又想講少少，即係大家可能聽唔明啦。咁我解釋下點解即係吳斌咁犀利啦。又因為根據呢個《浙江日報》咧，就一位總編輯去講，佢就結合咗
主流去宣揚咗呢個時代精神。吳斌係一個非常具有時代精神嘅先進典型。點樣呢？就係佢做到3個結合啊！第一個就係將浙江省黨代表嘅宣傳報導相結合。第二係同大力推進社會主義核心價值體系建設嘅宣傳報導相結合。第三就係引導觀眾、組織群眾開展自我教育活動相結合。咁所以咧，佢就建設道德同埋社會主義核心價值嘅體系建設。嗱，我又你哇強姦條屍唔係強姦，你嗰個嚴重少少嘅。輕微先就係叫做抽水咯，係啦，即係死咗都要俾你抽水，但係冇辦法，喂，但係抽水咧，吳斌算好啊，抽得有價值嘅，因為起碼佢攞幾十萬，佢家人會得到以後會得到保證啊，仲有唔知市政府咧已經整咗層樓俾佢噶啦 ，OK， 咁啊同埋咧嗱佢家人係唔係貪心嘅，佢家人咧我睇過佢家姐啊出過嚟咧就接受訪問咧就呼籲啲人唔好捐錢俾佢哋，佢話咧佢哋一家人咧就受爸爸影響，佢爸爸係軍人嚟嘅，咁咧就講就即係話咧無功不受祿，簡單嚟講，咁咧就所以咧就唔會接受捐款，咁啊只係嗰啲政府嗰啲俾佢幾十萬咧，咁啊 OK 啦，咁然之後咧同我唔係即係抽水，我想講嘅就係話佢已經死得有價值㗎啦，吳斌，咁但係喂。即係咁講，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噶嘛？係，即係如果譬如話，如果阿吳斌在天之靈，其實一個好公平嘅交易就係話，政府同你講嗱，你死咗，OK，我咧就會照顧你嗰啲屋企人以後嘅起居飲食啊，係啦。咁但係有代價㗎，就係你要攞翻你嗰條屍啊，攞翻你個靈魂啊，一大堆呢啲嘢出嚟俾我哋玩翻幾十年先得㗎。冇錯，年我哋會同你即係學雷鋒啊等嗰啲嘢。係啦，我淨諗起雷鋒。係啦，即係呢個係一個黑色幽默嚟㗎嘛。首先我就話如果即係我話俾你我點睇呢件事啊？即係我從第二啲角度睇就係，我首先就係話。我睇唔到佢有咩咁英雄咯。如果你睇完嗰條視頻，你其實佢睇唔，首先就係佢唔想噶嘛，佢完全唔想噶嘛。嗱，如果你問我咧，我會覺得第一，我想同阿吳斌講，吳斌即係死咗我都話，你其實好笨柒噶，因為我睇條視頻我見唔到你扭軚啊。OK， 如果你其實你應該揸緊架車，你應該見到有件嘢飛埋嚟咧，自然反應咧。如果我覺得如果我揸車避唔避到一件事，但係起碼我會扭軚，但係我見唔到你有扭軚嗰個動作，我第一覺得你係戇鳩嘅。OK， 咁你死你仆街啦！咁仲有就係，喂，仲有就係，你話佢係英雄，喂，點英雄啫？咁你話，喂，佢撞完之後，佢好冷靜，剎車打埋壞車燈，然之後停咗架車，等到所以咧就等到後即係坐喺後邊嘅24個人都安全。咁我想話調翻轉啦，如果喂佢打完之後，喂嗰下嘢直插穿佢成個肚，跟住然之後佢即死，跟住佢做唔到呢啲頭先以上講嗰啲動作，佢係咪狗熊咧？喂，佢英咩熊啫？係咪先？咁啊，即係喂呢個係講唔通嘅，大佬係咪先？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你咁啊，咁所以我淨係覺得成件事我睇到嘅係一個黑色幽默咯。咁但係中國真係好需要呢啲咁嘅英雄咯。咁所以過往一個禮拜大家又喺度玩啦。嗱，譬如我覺得最精警有句說話咧，就係有個嗱，其實呢件事其實要咁講啊，即係話成件事就係俾個英雄形象咧。即係蓋過晒，咁然之後冇乜人去問究竟喂嗰樣嘢飛過嚟係咩嘢咧？咁事後尋日都出咗個報告啦，咁而家亦都定調咗係意外，咁同埋咁我都係好離奇嘅，係一個神秘事件嚟嘅，隕石嚟嘅，就係你睇到成個 UFO 咁樣，但係原來係一個大貨車嘅剎車鼓，咁然之後咧，而家咧就追，咁而家咧就動嗱，因為佢係英雄啊嘛，咁而家咧就嗱，即係據官方報道就話咧，佢哋已經咧日以繼夜，夜以繼日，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去追查究竟係邊架貨車，咁我哋之前鎖定咗有30架，而家後尾縮到9架，後尾縮到6架，而家做咗已經縮到得返一架，就係而家嗰架車咧已經嗰架貨車已經揸到去江西啦，咁咧就係佢自己都唔知嘅，就係咧因為佢唔知點咧，佢又換咗個新嘅剎車鼓，可能裝得唔好啦，嗰個剎車鼓喺行駛之中個剎車鼓就飛出，但係你見到哇嗰種衝力咧，你真係冇可能喺香港嘅道路上見到啲咁嘅交通意外嘅，咁你嗱所以就再講。你只係唯一就用黑色幽默去形容咯，同埋就係話你呢個咁你譬如話，喂你淨係大家就喺度追風嘅英雄啦，成個禮拜冇人探討啊，譬如話喂呢究竟點解會喺大陸先會出現呢啲咁嘅交通意外嘅咧？譬如話點解唔會喺美國、唔會喺澳洲、唔會喺香港、唔會喺新加坡嘅咧？係可能喂係咪大陸嗰個
驗車嘅程序出現咗問題咧，各省各市冇人會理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冇人會理，冇人會理呢啲嘢噶。咁就同埋就我最記得就係最仲更加黑色幽默就係我見過喺微博有個網民啦，即係佢有句説話就係話：哇冇㗎啦，呢啲嘢以後咧即係自求多福啦。我勸喻啲揸大車嗰啲司機最好有啊着住件避彈衣啦，係咪先？咁又啱㗎喎，係咪先？你唯有自己救自己嘅啫，係咪先？你咁但係你着避彈衣都冇用㗎，係咪先？即係嗰啲嘢係你喂大佬，你而家你係冇辦法預見到會有件嘢咁撚樣成8公里咁樣飛過嚟你度㗎嘛，揸車係咪先？咁你難保你着埋避彈衣都冇㗎，係咪先？或者可能聽日你揸架車係喺唔知喺個天上邊有嚿唔知乜撚嘢跌落嚟砸撚住你成架車咁死撚晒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咁你即係大陸就係咁樣好鬼騎呢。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話，即係中國人係咁喺度追英雄。咁呢個係咪真係英雄咧？即係你嘅睇法係？我唔覺得係一個英雄咯。OK， 即係你話 OK， 佢救咗個車乘客要表揚我覺得呢樣嘢啱嘅。但係即係頭先 Kelvin 講嘅話，我屌你老味，梗係強姦條屍嘅原因。喂，大佬啊，佢都死咗，你要做嘢搞咗，你仲結合埋乜撚嘢落去？啊、即係你有冇問過條屍究竟上唔上咧？嗱，我唔知呢個，亦都冇答案。第二樣嘢反而翻轉頭話。喂，犀利喎，勁 Q 多視頻睇，好多㗎。咁有呢個就係正如我上個禮拜講啦，即係就係話嗰個視頻嘅世界咯，就係話你哇真係好精彩㗎喎！你喺即係你係從任何角度，我覺得最精彩就係話，連睇住嗰個不明飛人物體飛埋嚟嗰個 shot 都有嘅。係啦，即係你正面望，假設係正面望。即係如果你俾好多鬼佬睇嘅，你話啲鬼佬會可能會問㗎，喂，你呢條係咪夾定㗎？你呢條片係咪即係係咪假㗎，大佬？即係直情太過完善啦，即係成條片 overtime 晒。唔係我所以就係話最 overtime 都係咁講啦，即係我覺得就係話我哋講咗兩個人物啦，即係我諗好清楚話俾你聽，邊一個係英雄，邊一個唔係啦？唔係話吳斌係狗熊，吳斌只係一個受害者，係一單交通意外嘅受害者。我唔覺得係一個英雄咯。但係你話李旺陽，我就真係覺得佢係英雄咯。嚇咁佢如果你話用翻杭州嗰個市長講嘅就係，佢真係做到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所以佢真係英雄。唯一共通點就係即係兩位人物嘅死法都係只有內地可能先會發生啦。呢節完之前，即係我想讀兩樣嘢啦。第一就係咧，即係香港有個藝術家啦，叫蔡子雲啊。咁佢咧就畫咗幅畫，其實係一幅漫畫嚟嘅，其實喺網上都有流傳啦。咁嗰幅畫咧，其實咧就係畫將李旺陽嘅畫咗個李旺陽，就係對住一個窗口，就好似喺度望風景咁樣。咁佢就寫咗句說話咧，佢話：但願你其實只是站在窗邊看看自由的風景。咁咧就係呢幅咁嘅漫畫啦。咁同埋就係我哋老友啦，長毛啦，咁佢就寫咗個挽聯啦。咁啊挽聯嘅 title 咧就叫做哀我勇士。咁咧就兩句說話就係六月飛霜，黃楊驟間千古冤，四項堅持，辣手從師九州尋。咁呢首挽聯嘅頭尾咧就啱正好係4個字，就係六四冤尋。咁休息一陣啦，我哋聽啦。我亦都送翻隻歌俾呢位英雄啦，就係Mariah Carey 嘅 Hero。咁我哋休息一陣，我哋再翻嚟講下第二啲嘢。